擺4隻蛋落個兜嗰度，然後加幾滴香油，將佢打散。打散後呢，加埋啲奶入去，再打勻，加埋啲糖入去撈撈佢，再擺埋啲麵粉、奶粉、吉士粉，將佢撈埋一齊。啲粉撈勻後呢，就加埋啲牛油落去。攪勻之後呢，就將佢過篩倒落隻鑊裏邊，用慢火將佢哋煮結，一路煮一路攪，好似個畫面咁。煮結後呢，就將佢攤落個盤嗰度，等佢快啲凍。攤凍後呢，就倒佢出嚟，將佢搓翻滑佢。然後擺入雪櫃雪佢半個鐘，之後就可以將佢哋搓成波仔，擺入雪櫃備用。將啲伊士同埋啲糖撈埋一齊，再加少少暖水將佢哋浸住，等佢自己發酵，大約浸10至15分鐘就可以用得啦。將啲麵粉、發粉、鹽、糖同埋伊士撈埋一齊落個兜度，將佢撈勻，然後慢慢加水將佢攪成粉團。可以將個粉團加豬油再搓下佢，批好後用保鮮紙冚住佢，坐10分鐘。嗰啲麵粉同埋豬油撈埋一齊，就可以做成一個油膽啦。個油膽搓到唔黐手嘅話呢，就可以擺入雪櫃備用噶啦。10分鐘後呢，就可攞個麵粉出嚟搓搓佢。將佢搓長，然後分體。之後呢，就攞個油膽出嚟，將佢擺喺麵粉中間。將個麵粉包住個油膽，然後將佢撳扁碌長，然後將佢捲埋，再摺3摺，好似畫面咁。啲
啲皮捲好後呢，可以將佢撳扁，然後反轉佢，再開圓佢，中間厚，側邊薄。將個餡擺落皮中間，然後用個虎口將佢慢慢捏埋。將個收口位搣少少出嚟，就可以將個包黐落張包紙度啦。包好後呢，就攞啲濕嘅廚房紙將佢冚住，擺喺個暖嘅地方，等佢自己發酵個半鐘頭。水滾後計蒸8分鐘食得。餡又香，啲皮又滑，正。多謝收睇，請 subscribe。